一坐上嚟咧，我覺得自己個人有型咗。我覺得係第一次揸 Pajero 嘅，好有 feel 喎而家，真係好有 feel。唔怪得佢哋咁中意啊！一坐上嚟我好中意，老實講。呢兩部一黑一白嘅第一代30 Pajero 係咪好靚仔，好似新車咁呢？喺香港為數唔多嘅第一代 Pajero 車盤入邊，眼前呢兩部已經係其中最高質嘅。白色嘅係5速棍波，黑色嘅係4速自動波。兩位車主亦都係好朋友，亦都對 Pajero 一見鍾情，花咗好多時間先至買到呢兩部車。而我見到呢兩部車就咩都唔理啦，試咗車先至講啦。嗱，呢部咧就係第一代嘅 Pajero 啦，亦都係第一次試嘅啫。咁呢部係4前速自動波，我一坐上嚟咧，第一個感覺就覺得自己有型咗，型即係真係型咗嘅，即係你嗰個感覺咧係而家啲車咧俾唔到你嘅，即係甚至乎而家好多所謂越野車啊，都俾唔到呢種感覺嚟嘅。呢種感覺咧係嗰種 feel 係令到你覺得自己去咗一個好有品味嘅室內嘅家居咁樣咧，跟住之後咧，但係有一部好粗獷嘅嘢俾你去享受咁樣，係真係完全唔同嘅。所以咧亦都係明白咧點解中意呢一啲車嘅朋友咧係會咁中意咯，因為你坐上嚟之後咧，你都中意咗嘅。佢成個嘅籠嘅設計啊，佢嘅用色啊，佢嘅即係成個嘅設計嘅語調啊，咁都係一種好有呢個品味啊，令到你覺得哇好靚，哇好有 design 喎，哇要不停咁樣去望下啲掣啊，摸下啲掣啊，不停去探索啊，令到你有一種探索嘅嘢。而家咧我哋嘅探索咩咧？就撳下部電腦咯，撳下個標台嗰個中控電腦有啲咩啫？有啲咩揀啫？哦呢個哦咩揀咧？360度鏡頭，哦防撞，即係每次你見到我都係撳呢啲嘅啫嘛。咁但係呢啲唔係，呢啲掣咧喺晒架即係標台下邊咧。咁你要慢慢去摸索下、感受下、去撳下佢啊咁樣啦。咁啊，我哋呢啲好少接觸呢個80年代、90年代車嘅人咧，就更加之咧就覺得過癮啦咁。咁啊揸起上嚟咧嘅感覺咧，4前速啦，始終都係4前速嘅關係啦。加上我哋開住冷氣啦，需要俾好大啖油先至去嘅，係啦。咁啊，受住俾流油去好大啖油，地板油啦，都係好緩慢嘅。OK， 呢個好正常，因為始終都係即係波箱嘅問題啦，4前速啦，咁加上部車車重啦，加上我哋開住冷氣啦，同樣啦，如果揸自動波嘅話咧，自動版本咧就唔好心急啦，因為高咗啦，視野非常好，好開揚嘅，前方嘅視野，兩邊側鏡都好正嘅，因為嗰塊側鏡大到媽都唔認得，乜嘢你都睇晒嘅，你盲點啊，乜嘢車喺隔離啊，你都睇到晒啊，非常好，睇過一流。好舒適，咁啊踩深啲啦，咁踩深啦，平路 ，OK， 3000轉，嗱頂籠，好啦，嗱你先至 feel 到轉波嘅，好啦，嚟，繼續谷70，3000轉嗱，去到3000轉啦，到頂，係啦，5過80，速度上斜啦。咁樣咯，咁但係咧反而咧，我覺得咁啊 OK，你永遠都唔會超速啊嘛。咁你可以慢慢地享受啦，呢個駕駛咧嗰種樂趣啊嘅感覺啊。佢個避震咧中規中矩咯，我覺得。喺呢啲咁高身嘅車咧，真係係嘅。佢因為佢一定要有個支撐喺度啊嘛，所以就一定要比較即係調得比較硬朗啲嘅，所以咧部車先至企得起身啊。咁但係我又覺得 OK 嘅，即係佢唔似得有時咧，我哋揸一啲即係SUV 咁樣咧。佢硬度咧好死硬嘅，因為為咗要救翻佢嗰個 body roll 咧，而令到嗰個調校得好死硬嘅感覺，佢就唔算太過硬嘅，我覺得都適中啦。其實即係適中。拜拜。嗱，隔離架車都過嚟嘅，嗱喺度過晒，但係唔緊要㗎，你會覺得自己型嘅，過咯。咁心急做咩啊？我哋試下熄鬼咗啦先。好，我熄咗啦。睇會快啲先，係冇分別嘅，係冇分別嘅，係冇分別。好，開翻嚟先，好熱。好啦，呢堂軚咧好實啦，咁啊另一種風味啦。咁啊呢啲即係追求操控嘅朋友咧就好中意啦。
開頭咧我唔係好明點解即係Peugeot 嘅朋友會咁中意，或者越野車嘅朋友會咁中意越野車。咁但係自從即係上次我哋咪攀山涉水嘅，咁之後咧我哋就開始去試多啲越野車款啦。咁我就開始明白啊，越野點解啲朋友會中意越野車款？即係一來佢嗰個體位啦，二來佢嗰個即係操控嗰種 feel 啊，三來咧嗰個車即係可能車比較大啊，咁啊成個嘅標台嘅設計咧都有翻嗰種嘅即係一啲粗獷啊，甚至乎一啲好男人嘅味道喺度，嗰種高遠素咧好犀利嘅。嗱，頭先咧我哋就試咗4前速嘅自動波板啦，咁我哋而家就試5前速嘅棍波板啦。咁佢個極力子咧就好容易掉嘅，好高啊都得嘅，寬容度好大嘅，而且咧鬆極力子呢架車就會去啦，基本上你係唔會死火嘅。咁啊好似貨 van 咁樣嘅成個操控，所以咧大家去考完呢個 High Ace 啊棍波啊嘅時候就好容易咧就會上到手噶啦，呢個就唔使擔心。嗱呢部車咧，其實佢個操控咧，嗰啲波棍啊，成佢5個波嘅操控都非常之好嘅，因為咧佢每個波段咧都可以扣得好實嘅，你唔會驚佢入錯波嘅，好容易上手啊！我一坐上嚟，其實咧我坐上嚟15分鐘都冇，我就已經好容易已經習慣晒成支波棍嗰啲位置啦，好舒服真係。咁而且咧同4前速最大嘅唔同之處咧，就係佢有力好多。咁所以咧，我自己會認為咧，4前速版本咧係 for 一啲好想 chill 啦，好想休閒揸車嘅朋友嘅。咁但係咧，如果你想譬如話去 off road 啊、aggressive 啲啊，想有一種即係發揮到佢嗰個 power 嘅感覺嘅話咧，5前速咧就會係你嘅選擇啦。咁而且咧就真係好容易去操控兩部車都，因為我哋可以自己調校到佢嗰個轉數啊。中意玩棍波嘅朋友咧，就會零舍覺得呢部車咧。就因為佢可以發揮到佢嗰個扭力大嘅特點啦，真係好渣。跟住之後咧3波 ，OK， 跟住之後再拖到個波2波，係啦，成件事好一氣呵成嘅，你唔需要擔心咧佢會卡住啦。你即刻上咗車咧，你需要有一段花時間去溝通啦，你先可以完全去駕馭到啦，係唔需要嘅，好容易好乖巧嘅呢一部車。但係佢又俾到嗰種 power 你，唔錯，避震啊嗰啲都係一樣啦。咁得意嘅地方咧，另外在於就係原來張凳咧可以調校硬啲同軟啲嘅。咁佢咧下邊有個手動嘅領嘅，咁個領咧鬆一鬆佢就可以軟翻，咁啊校翻硬啲，咁啊佢嗰個坐墊可以校翻硬。一開頭嘅時候係軟嘅。咁啊軟咗咧，個人咧就沉咗落去啦。咁啊，所以咧夾翻硬啲就會舒服啲咯。咁點解會有呢個咁樣嘅調校咧？其實就係 for 你 off road 啊。咁啊，譬如你好多沙石路咧嘅時候咧，如果你真係有啲朋友咧，哇好硬嘅時候，行翻遠啲得唔得啊？咁你就可以自己調校啦。所以呢個係幾好嘅。咁所以咧，大家會見到咧兩部車咧兩個版本咧喺操控上面就有呢個最大嘅分別啦。試完車，我再講多少少部車嘅嘢。白色呢部 Pajero 係全原裝。無論係白色呢一層油，至到內籠全部都係原裝。大家或者會質疑個內籠30年都可以仲咁新。嗱，冇錯啦，車籠 keep 得非常之新。Alan 話上手車主將部車 keep 得好好，所以唔希望喺自己手上面整衰佢。呢個車籠嘅空間亦都好見使，睇下後排同埋尾箱嗰種闊落程度，真係令到你哇出嚟。David 亦都話舊車要 keep 到原裝先至係最需要做嘅事。雖然佢部黑色 Pajero 有換鈴，加埋 KC 哈哈笑燈同埋拆咗腳踏，但係內籠佢一啲改動都冇，只係添加咗一啲裝飾啫。嗱，睇完心動，好想買咧。第一代 Pajero 嘅車盤真係買少見少，放出嚟嘅高質盤更加係屬極罕級，30幾年嘅車價20萬，仲要越升越有添。我有幸揸過坐過都夠滿足啦！中意部車同埋條片嘅記得 like 同埋 share，訂閱頻道同埋睇埋廣告啦！我哋下一條片再見。